好啦，又係我logo PL02。之前咧學咗 repeat 啦，咁依家咧我哋學一個叫定義同埋更改程序。咩叫定義程序咧？我哋睇一睇先。假設我們要繪畫很多個邊長100為單位嘅正方形，咁咧用 FD100、RT90、FD100咁咧可以用呢個啦，或者我哋用 repeat 4。咁大家已經學識咗啦 ，repeat 4次向前行 ，FD 100、RT90，咁你畫好快咧，即刻畫到一個正方形。好啦，但係咧，以每次要繪畫嘅時候咧，我哋仍然要輸入咧 repeat 4、FD100、RT90，咁咧好麻煩喎。我哋咧可唔可以唔使咁樣入repeat 4、FD100咁樣咧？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定義一個程序啦。咁事不宜遲，即刻嚟啦！喺輸入方法裏邊鍵入 to square 後按 enter， 咁當中 square 是要定義嘅程序名稱。好，我哋即刻做啦。咁啲嘢全部整晒先啦，清除晒。好啦，我哋揀 to square， 彈完出嚟之後咧，佢呢個有個 input 嘅，咁佢哋入咩咧？我哋就入翻頭先嗰個指令，跟住咧就撳 OK。咦？係咪有問題啊 ？repeat 4，跟住撳 OK。哦，原來咧要完咗佢嘅，完咗佢之後咧，請你撳 END。好啦，跟住咧出咗嚟啦，佢話 square define 咗個 square， 咁咧喺呢個時候咧，你撳 EDO 咧，呢度咧其實就多咗少少嘢嘅，多咗頭先我哋打 to square， 跟住我哋打 repeat 4， 跟住一句嘢呢個 n。咁咧如果你舊年有試過交功課嘅話咧，咁你應該記得咧，我喺呢度咧叫你交功課。其實咧嗰個過程咧就程序定義啦。咁我哋撳一撳呢個 test， 咦佢有啲問題喎 test 唔到，唔緊要，可能咧我會有因為 copy 嘅關係咧，可能有啲係咪有啲字咧？可能咧打錯咗少少喎，會唔會咧？應該唔得喎，唔緊要。咁點試咧 ？SQ 咁樣，當你一打個 square 嘅時候咧，佢就即刻自己咧畫到一個啦。咁我哋唔需要再打 repeat 4，正方好開引號FD100咁唔需要打啦，淨係打個 square 就得啦。好，咁點樣呼喚佢咧？我哋 define 咗之後，呼喚佢其實就係頭先我哋已經呼喚咗啦，直接喺嗰個畫面上面，即係喺個指令上面打 square。好啦，呢度咧你呢度好明顯，咁啊唔使你畫啦，我幫你畫埋啦，即係唔係唔使你畫，係唔使你諗，我幫你畫咗。呢個咧係個正方形嚟嘅，咁當然唔係紅色啦。點解會紅色嘅？變翻做黑色先啦。黑色，冇填滿邊框，黑色係搞掂。咁啊冇咁粗嘅，不過算啦嚇。好啦，你自己試下咧，打完呢句之後咧，睇下個效果喎。咁你答下，比較呢兩組命令分別繪畫嘅圖形，畫出嚟嘅圖形係點樣嘅咧？有冇分別咧？好啦，跟住咧寫下使用程序 square 繪畫例子4的大正方形。咁例子4喺邊度咧？喺呢度呢個。好啦，因為我哋已經學識咗
畫個 square 啦。咁我哋點樣可以畫呢4個 square 咧？好，我哋從頭嚟過。好，畫咗第一個，跟住你就打 square 咧就冇用嘅。咁我哋咧就要諗一諗。咁我哋係向上先嘅，跟住向右、向下、向左。咁同樣地都係啦。如果你想向依邊行，咁就跟住畫一個框框。所以咧，我哋咧就要 left T LT LT 90。好啦，打細楷得唔得咧？我哋試下咯喎。SQUARE 係得嘅喎。咁原來咧 logo 咧係唔分大細楷㗎。咁我哋繼續啦。LT 90 SQUARE 哦，假格，跟住再假格。好啦，咁醒目嘅你已經即刻諗到啦。我哋可唔可以將佢 repeat 咧？咁當然係得啦。REPEAT 4 LT 90，跟住咧 square。好啦，跟住你見到啦，一句已經畫晒啦。咁所以咧，你可以先寫低呢個指令啦。square， 跟住 LT 90。好啦，又或者咧 repeat 4 square LT 90。咁你見到頭先我打嘅有少少唔同，咁我哋再試下呢句啦。咁記住咧，你打完出嚟之後咧，即係你寫出嚟之後咧，如果有電腦，梗係要即刻試下啦。CS， 跟住咧我哋就試下呢句。大東啊，我又打錯咗，應該要加格。咁又得嘅喎，擺前擺後都得嘅，因為咧佢究竟畫咗先定轉，畫咗先定轉一轉，或者轉咗定先畫一畫係冇分別嘅。咁你最尾呢個 LT 90咧可以打可以唔打啦，或者擺前擺後都得嘅。咁你畫翻你嘅草圖啦，即係畫翻個4格。好，自己做 C 咯喎。程序被定義後，它就像 logo 其他嘅基本指令般，可以被換用執行工作，所以程序是可以被另一個程序使用。咁咧，呢度使用以下命令啦 ：flat FD 100 triangle BK 100。咁咧，呢一度咧，如果你做咗嗰個 triangle 之後咧，你已經有一個程序啦。咁我哋咧就可以擺個第二個程序落去嘅喎。咁嘅意思咧，因為我哋呢度冇做啦，咁我示範一次啦。我用翻 square， 我哋依家咧又定義 to flat， 我叫咩啦？SQ flat 呢個正方形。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輸入 FD 100，跟住咧就 square， 跟住咧就 END。好啦，咁呢個出咗嚟咩樣嘅咧？試下咯喎 ，SQ flat。咁你見到咧，我個 SQ flat 咧已經定義咗喺呢度啦。咁佢咧，因為見到呢個指令 square 咧
係我自己定義嘅，咁佢就識得咧 square 係個正方形，而呢個 SQFlat 咧又用翻喺又用咗 square 呢個自己定義嘅，即係 function 自定 function 裏邊咧又自己整個 function，咁呢個咧係好重要嘅程序寫程式嘅概念啊！你冇可能咧就有啲嘢已經做好咗㗎啦，咁你只要 call function 咧就可以做到啦。無論個 function 係內建或者自己定義嘅咧，你都可以 call 佢嘅。咁佢呢度咧仲要行翻100嘅，咁你自己試下咯喎，自己定義一個 flat 啦，咁然之後用咗呢個 flat 咧，請你畫呢一個寫低佢嘅指令。咁自己喺個 logo 度試一次啦，跟住整一個叫 windmill 嘅東西。咁咧唔係叫你畫呢個圖喎，係定義一個 windmill， 好似呢個即係風車咁樣。咁你一打呢個 windmill 咧，就應該可以畫到呢個圖嘅。咁你頭先已經學咗 repeat 啦，咁轉呢度幾多度咧？自己諗一諗啦。定義一個可以繪畫樓梯嘅每一級嘅程序，定義另一個程序換用之前嘅程序，繪畫有5級嘅樓梯。你咧先定義咗畫樓梯先，咁1級、2級、3級、4級、5級，咁你諗下咧，究竟呢個點樣重複法啦？你要定義另一個程序，換翻之前嘅程序，繪畫有5級嘅樓梯。呢度意思就係話咧，你要定義一個可能咧，我哋叫stair 嘅東西。咁你定義呢個 stair 嘅東西，咁咧定義咗之後咧 to stair， 咁你就寫啦。跟住完咗啦，好啦，跟住你第二個程序咧，可能我哋咧叫做 5 stair， 或者加 S 啊，冇所謂嘅，呢個名嚟嘅啫，網名嚟嘅啫，你自己決定啦嚇。咁呢度當中咧，你要定義咗咧，就係要用咗上面頭先我哋定義嘅。咁你咧就要用翻去裏邊嘅，咁啊寫翻喺呢一度。好，咁點樣更改咧？其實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個叫 ED 嘅東西。咁 ED 咩咧？唔係講 ED 啊，係 ED。好啦，咁因為我哋頭先定義咗 square 啦，咁我喺度示範啦。ED SQARE return output to ED。咁咧呢度得你留意啦，要加個雙開引號俾佢，即係 double quotation mark。咁咧佢就會彈出咗一個 editor 東西，你就可以改㗎啦。咁如果你改完要 save 啦，好啦，或者咧 ED square flat 頭先我自己定義嘅，咁咧又係通常咧一定係衰咗㗎啦，一定要加個雙引號喺前面，咁佢就走咗出嚟啦。咁又或者咧你唔想一次過睇晒咧，就係撳呢個 EDO。咁有冇指令咧？可能有嘅。打 EDO 咧，佢就會走翻晒出嚟㗎啦。Edit all 啊，咁大家記住咯喎，可能會考你㗎，點樣更改程序。咁記住咧，加個雙double quotation mark 開雙引號落去啦。咁啊，要改嗰啲冇意思啦，你跟住做啦。去到呢度咧，就佢最尾有一個咧可以更改嘅程序嘅。頭先講咗，下邊個例子8咧就係話俾你聽咧，原本叫 square， 咁依家咧改做 rhombus， 咁啊仲改埋當中嗰啲指令啦。
咁佢最尾 run 出嚟咧，你想 run 翻 square 咧就冇啦。拜拜。